跟住咧嚟到我哋嘅 factor theorem 啦，factor theorem 咧其實只係 remainder theorem 嘅其中一個特殊情況啦。咁去翻上面啦，咁個玩法咧一句就可以講晒噶啦，就話如果佢係一個 factor 啦，或者 divisible 啦，即係除得盡啦。咩叫除得盡？或者佢係個因數啊，就代表佢嘅 remainder 咧，除完之後嘅 remainder 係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 factor theorem 咧就代表 remainder theorem 個 remainder 等於零嘅特殊情況啦。好，咁去翻第15題啦。咁今次咧變咗條證明題嚟嘅。佢話而家個條 f(x) 係呢嚿嘢啦，跟住佢問你 determine，即係判斷是否啦，佢係咪一個 factor？咁頭先講 factor 係咩意思啊？factor 即係 remainder 係零。咁所以今次咧就叫你證明個 remainder 係唔係零啦。咁同之前一樣啦，第一步咧就係 let f(x)，咁已經做咗俾你啦。咁第二步咧就諗下 x 要代幾多？咁今次 x 咧要代負二嘅。今次叫你證明佢個 remainder 係或者唔係零。咁最簡單嘅方法當然係計一次俾佢啦。咁所以如果除嘅時候咧，個 remainder 係幾多啊？個 remainder 咧就會 f 負二。咁我哋將個負二代翻落去先啦。咁今次咧答案係負15嚟嘅，即係如果除 x 加二的話咧，個餘數咧係負15，唔係零喎，不是零。咁所以咧就 x 加二咧就 is not a factor 啦。咁又例如 B part，咁 B part 今次咧我哋第一步做咗啦，f(x)，咁第二步我哋諗下 x 代幾多啊？今次 x 應該代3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所以我哋嘅 remainder 咧就會係 f3，咁啊代翻落去啦。咁呢嚿嘢計完出嚟咧係零嚟嘅。咩零係咩意思啊？即係 remainder 係零，即係除得盡。咁所以咧 x 減3咧就係一個 factor of f(x) 啦。咁 C part 唔做俾你啦。咁但係 C part 咧，答案都係 yes 嚟嘅。